其實今日我哋好高興可以同你傾偈，因為其實我自己咧都有睇爸爸啦，咁我哋嘅平台亦都有支持呢部戲，當佢喺呢度上映嘅時候啦，咁所以其實有目共睹嘅，即係你個演出同埋恭喜晒你攞咗個新人獎啦，咁所以今日我哋同你傾咧都係想傾下即係你自己嘅經歷啊，同埋嘅睇法嘅。咁首先問下你啦，爸爸係你第一部嘅電影，同埋即係你又唔係科班出身嘅，咁其實你自己有冇壓力嘅咧？同埋你有壓力嗰陣，或者如果缺乏信心嗰陣，你點樣去調整自己呢？今次係我第一次演出啊，咁如果咩都冇準備咧，就會唔知咩點做嘅。但係好好彩咁，電影公司一開始就有安排一位 acting coach 俾我，咁就即係教我點樣做戲啊，即係可能同我一齊睇下個劇本咁樣，令我至少有少少基礎或者俾少少信心我，好似覺得我原來我可以做戲嘅，我識做戲，即係係啊，俾咗少少信心我自己啦。同埋係啊，大家成個片場啊，大家都好好，咁我都更加有信心去表演自己啊，即係去做戲咁樣。只不過壓力咧就真係冇乜，因為大家就係好融洽啦。今次好好彩地，無論係演員啊，即係我哋一家四口啊，或者係片場其他工作人員，大家都好非常之友善。咁壓力就通常自己俾自己嘅啫，但係就有陣時 NG 太多咧，都非常有壓力嘅。但係 overall 都好開心嘅一次體驗嚟。嗯，咁其實你係點樣開始去接觸呢部戲嘅？即係點樣先會忽然之間會演出第一部戲咧？你係咪自己有興趣啊？定係邊個介紹俾你啊？定係點㗎？其實係一個好巧合、好幸運、好多緣分交織一齊嘅一個意外嚟嘅，係2023年嘅一個農曆新年咁樣嘅，咁就有我同我屋企人，仲有我屋企人嘅朋友有個聚會咁樣，咁咧咁啱我媽媽個朋友個女就幫導演公司做嘢啦，咁佢哋就揾緊人即係做 casting 咁樣幫咗角色。咁就咁啱問我，喂，有冇興趣去試鏡咁樣？咁真係好 surprise 啊！始終唔會有人無啦啦俾人問去 casting，或者好少有呢個咁嘅機會，所以係。就覺得好似好新奇或者好難得，咁就膽粗粗去咗 casting 啦。咁又好好彩咁樣就中咗啦，所以就係咯，係一個咁嘅意外嚟。哇！個天安排得好好俾你，咁你都有自己嘅勇氣去試先得噶嘛？係咪？真係好啦。咁其實你拍完成部戲啦，而家咁已經係上咗喺啲銀幕度，已經係上映咗啦。你有冇邊一場戲睇翻轉頭，你覺得特別深刻，或者特別覺得係困難啊，或者你克服咗？特別困難，始終都係最後一場係即係喺嗰個探訪室咁嘅嘢，即係我同嗯。劉青雲就單對單喺度講17歲生日咁樣嘅嗰場戲，因為嗰場係非常之困難，係代表咗好多嘢，我覺得係尤其喺個角色上面，因為個角色同咗佢屋企人即係。大致上佢話自己發夢，同屋企人講咗句對唔住咁樣。喺我理解係有少少，即係同自己有個和解，亦都對自己爸爸即係講咗句大概即係有少少道歉嘅意思啊。我覺得嗯。係好難嘅一件事嚟，你喺呢個角色身上邊，因為呢個角色其實佢係有即係精神病啦，所以先做一件咁嘅事啦。但係其實因為有病呢樣嘢係大家都唔想嘅，佢自己都唔想。咁佢但係就係因為呢個疾病而導致咗而做一件好挽回唔到嘅事，但係佢自己都唔想，所以係好矛盾嘅心情嚟嘅。佢自己點樣可以？唉，其實我冇做錯，但係我又真係做咗件咁嘅事，但係我好對唔住爸爸，但係爸爸亦都咁愛我，即係好多矛盾交織埋一齊，最尾都同爸爸講翻咗句對唔住咁樣，係非常之難去演，即係難去表達嘅一個情緒嚟嘅呢場戲係。嗯哼，咁其實你拍攝期間係咪要即係壓住自己啲情緒咧？即係有冇咁嘅感覺咧？壓又唔會話壓，多數都係去理解咯。困嗯。難嘅位係去揾究竟係點嘅咧，又唔會主動話去壓抑咯。嗯，咁其實初初你覺得個導演點解又會選你嘅？
初初我就覺得啊，可能我睇落去真係精神病，佢就揾我。但係後尾同導演咁多次採訪，佢話哦，原來我眼神好清澈，佢話好似即係望我咗樣，好似係嗰啲楚楚可憐咁樣，即係好似做咗件錯事，但係又唔會 blame 你咁樣嘅一個細路仔咁，所以就覺得我好適合咁咯。嗯，咁當你第一次遇到個劇本咧，咁即係你 casting 咗啦，要劇本啦，你又點樣去理解後明呢個角色嘅咧？你自己又有咩睇法？點樣去演繹咧？即係因為嗰個劇本寫得好好啫，同埋你話 OK 個 character 係咁，但係你自己點樣去即係代入去啊？同埋點樣去理解佢角色咧？同埋即係個導演啊、劉青雲啊、谷祖琳啊，其他演員有冇俾咩嘅指導啊，或者嘅 insight 俾你咧？講咗演員方面，大家其實冇乜俾指導我嘅，但係唔係話佢哋唔幫我，而係我哋一開始見面嘅時候咧，大家都真係好奇怪地好有屋企人嘅 feel 已經，好似好夾咁咯。大家第一次唯獨見面嘅時候已經。所以同埋劉青雲一開始即係聽一個咁大，好似咁大 class 嘅演員，會覺得哦，好似好大氣場。但見到佢真人嘅時候，我又覺得哦，就係一個普普通通嘅 uncle，即係好係。但係唔係壞事嚟，但係就係好融洽咯，好和諧嘅一個叔叔咁樣，所以就唔會好大壓力同佢相處嘅時候，咁就好自然地可以當佢哦，佢就係即係演嘅時候就係我爸爸咁樣去做咯。大家都嗯係，無論係爸爸啊，套戲嘅爸爸啊、妹啊、媽媽，大家都係咁嘅。然後關於個角色點樣去諗嘅時候，一開始睇套戲嘅時候，我就 focus，即係覺得哦，呢套戲係關於精神病，即係精神病患者殺人咁樣，即係 focus 咗喺精神病呢個 terms，我覺得我就係咁睇哦，我要點樣去扮一個精神病患者，或者係啊。佢係咁 search 好多資料搜集啊，即係睇下哦思覺失調嘅人係點咧，睇好多採訪，同埋問下我阿哥，因為我阿哥好好彩，又係咁啱係一個職業治療師嘅，即係會平時同一啲精神病人嘅相處咁樣有啲，咁樣就問下佢哋平時生活係點咧，佢哋即係了解多啲佢哋咁咯。但係後尾真係越了解得越多，越 focus 喺越多係精神病呢個 term，所以我覺得哦。好似唔係呢樣嘢嚟喎，其實呢套戲，因為呢套戲其實最重要嘅嘢唔係我要點樣去做一個即係精神病，我要扮精神病有幾黐線，其實唔係，就係其實呢套戲即係最簡單嚟講係一個即係 family 嘅故事。我唔係要做一個病人，其實我係做一個仔咁樣，即係一個做錯事嘅一個仔仔咁樣。所以最尾就哦，我係做晒所有資料搜集啦，但係我要掉晒佢，我最尾就係一個仔啊，即係做人個仔咁樣去處理啊。咁講開資料搜集啦，當其時你都好忙喎，係咪？你要做咁多搜集，跟住之後又要即係自己經歷嗰個過程去掉走佢，即係你有咗嗰個了解啦，但係又要擺低佢去做翻呢個仔嘅角色。但係當其時聽講你係預備緊 DSE 嘅喎，咁時間又緊迫，壓力又咁大，咁你點樣去下決心去做好呢兩件事咧？即係當其時拍戲又要讀書。當時中五嘅拍戲嘅時候，仲係即係距離 DSE 仲有一年咁樣，嗯其實都其實話安排咧，我又冇特別點樣去 manage，即係自己話要點啊，但係就係盡力做好每一樣嘢，即係做戲嘅時候，我好咁我就盡力做，咁翻到屋企啦，拍完嘢啦，咁我咪繼續。哦，如果仲有時間，即係未咁攰啊，咪做翻啲功課或者咪温書咁咯。即係或者有陣時，如果真係趕唔切，我會喺片場做功課嘅就真係，即係可能第二日有 quiz 咁樣，我都會喺片場即係睇書咁樣，咁就係咯，利用下啲空閒時間咁咯。哇，其實呢個經歷都好少人可以咁講啊，係咪？咁所以第你再大啲嘅時候，或者有自己嘅家庭嘅時候，可以分享下呢個回憶都幾正。咁我哋又代表全加拿大啦，同埋我哋自己嘅平台，就恭喜你今年4月份得到香港電影金像獎嘅最佳新人獎啦。咁其實你嗰一刻仲係梁朝偉咁大嘅前輩頒獎俾你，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你當其時即係心入邊諗緊啲乜嘢，同埋即係個感受係點嘅？因為
其實完全唔知道係梁朝偉去頒獎嘅一開始，其實往年都知道係一啲即係頒呢個新人獎都係一啲好大 class 嘅演員咁樣，但係真係完全唔知係梁朝偉先生頒獎嘅時候，即係嗰下我先知咯。同埋好快，因為係第一個獎啦，係金像獎，就好突然就無啦啦出咗嚟，然後講名啦、播片啦，跟住就上咗台，非常之快嘅一件事。所以其實嗰下我係完全即係未 process 到啊，完全就但係最尾諗翻就哇，好真係好 honour 成件事就係、因為梁朝偉真係一個好喺香港演員就係一個幾乎係傳奇嚟嘅，甚至去咗拍 Marvel 拍上戲咁樣，真係就算喺國際上都非常之犀利一個演員，真係俾佢頒獎，我覺得係一件真係好有意義嘅事咯，我覺得係啊，好有意義嘅，係會記成世一件事嚟對於我嚟講。咁其實拍完呢部戲之後，你係咪覺得自己會唔會愛上咗電影同拍戲啦，同埋演出咧？咁你又點樣形容呢個經歷，同埋你將來會唔會繼續演出咧？拍完爸爸到而家，成個經歷就好似發咗場夢咁咯。因為始終電影啊，做演員呢樣嘢係我以前讀書時期從來冇諗過嘅一件事嘅，但係即係拍完我又覺得哦，好幾好玩喎，我覺得演戲，所以又引起咗我呢個興趣，同埋我覺得係演戲係非常之有趣嘅一件事嘅，即係好似體驗緊另一個人嘅人生咁樣，所以如果將來有機會嘅話，都想繼續去演出其他作品咁咯。嗯，咁暫時可唔可以透露下有冇其他導演啊，或者人又留你去 casting 啊？暫時嚟講。前排啱啱完成咗一套香港嘅戲。哦，即係已經係有噶啦，我哋有係。期待，可以期待。除咗拍戲之餘，你又會唔會即係可以透露下你將來譬如教育方面，即係 education，你想向邊方面發展咧？即係你會唔會因為做咗呢兩部戲，繼續去讀演藝學院啊，或者去即係 explore 其他嘢？你個傾向喺邊度咧？而家？我諗呢啲好多未來嘅嘢都要交俾未來嘅我決定，因為我自己都係，其實我自己都係一個好隨心嘅人嚟，我自己都好唔知自己想點，有陣時即係可能四年後就係畢業啦，我又唔知去咗邊度咁樣，係啊，所以真係要交俾未來嘅決定。但而家呢一刻，我會覺得即係如果有呢個機會，即係有呢個能力，咪繼續去即係鑽研下呢樣嘢咯。如果我繼續有興趣咁樣，同埋因為你讀緊 education 啊，睇下有冇機會都如果有開心嘅可以希望即係有呢個能力，咁咪再睇下可唔可以教人，甚至係咯做呢樣嘢咯。嗯嗯嗯嗯，係啊係啊，而家你讀緊英文嘅 education 啊，係嘛？係係係。係啊係啊，咁其實可能係咯，語言上邊啦，同埋可能讀完呢一科之後，你又有興趣，係咪更加之深入了解藝術啊、演出啊呢啲咁嘅嘢？其實好多我哋啲朋友都係讀完個 degree 之後，再讀個碩士學位啊，或者其他即係嘅班咧，先會發覺自己最中意嘅嘢。但係我都覺得你好幸運，因為你已經有兩個做戲嘅經驗啦，咁演出嘅經驗係好點解已經好豐富噶啦嘛，仲攞埋獎添，咁我都好期待你將來點樣去隨心咁樣去發展。有冇其他嘢想同我哋嘅加拿大嘅觀眾分享咧？因為好多人咧，佢哋由香港移民過嚟，就係啱啱移民過嚟，或者有啲人咧就好似我媽咪咁樣，好耐幾廿年前移民過嚟，咁生咗我哋呢啲第二代喺度出世嘅，但係個個都係好中意睇香港電影嘅喎。咁你今次又想同加拿大嘅香港或者華人觀眾講啲咩咧？多謝你哋繼續留意香港嘅電影啦，就算身在異處都仍然留意香港呢個地方，真係好感激啊！雖然香港呢排嘅電影啊或者其他藝術方面嘅嘢未必有以前咁犀利，但係我哋都仍然努力緊，但係所以非常之感謝你哋仍然去俾注目我哋都希望可以將香港嘅電影或者其他藝術方面嘅嘢繼續推廣出去，所以係希望你哋繼續支持啊！多謝你哋。係啊，我哋會繼續支持嘅，同埋繼續拉近呢個距離，拉近我哋藝術啊、電影啊、演藝同我哋即係呢度嘅觀眾嗰個聯繫啦。
Hello Fashion Wise 嘅觀眾，大家好，我係蘇文圖 Dylan，係《爸爸》呢套電影入面嘅一個演員，咁就飾演劉青雲嘅仔咁樣嘅，就係叫後明嘅角色啦。《爸爸》呢套電影咧係一套基於真實案件嘅一套電影嚟嘅，雖然呢個故事係一個比較黑暗、比較沉重嘅一個故事啦，但係睇完嘅觀眾，我相信都會喺一片黑暗之中找到一片光明。可以感受到愛嘅一個電影咯，所以希望觀眾可以入場支持下啦，係啦多謝你啲時間，我哋希望不久可以喺多倫多或者香港見面。好，yeah，thank ，OK，thank you，you，Dylan。OK，拜拜拜。拜。